有時候我哋交報告嘅時候，全部都係數字嘅話咧，其實係會好悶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小小嘅方法，咁我哋會用到一條嘅公式，叫做 Spotline。喺方格入邊咧就加上唔同嘅圖表，譬如可能係棒形圖啊，或者折線圖。咁就事不宜遲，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咁喺 H3嘅呢個方格入邊咧，咁我哋就輸入咗 Spotline 嘅呢條公式，咁啊包括係 B3 到 G3。咁我哋個範圍一揀晒填咗落嚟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完整嘅折線圖出現。咁如果我哋本身呢條公式咧，佢預設咧就係一個 chart type 咧，就係 line 嚟嘅。咁換言之咧，就係呢個折線圖啦。咁如果我哋將佢變成巴的話咧，咁又會出咗另外一啲嘅內容啦。譬如我又再改做 column 嘅話咧，咁又會變成另外一種嘅圖表啦。咁但係本身佢預設咧，其實如果係折線圖咧，就唔需要去填寫嘅。咁除咗即係基本嘅圖形之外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功能，譬如可以去調整一啲嘅顏色。咁你見到咧，呢度嘅入邊嘅 argument 咧，佢就揀咗 color 逗號 blue，咁其實就會將嗰個顏色咧就調整成為藍色啦。除咗用顏色嘅名之外咧，咁我哋都可以用一個顏色嘅編號去指定一啲你好想製作到嘅顏色，咁個技巧咧都同樣。咁折線圖我哋仲可以除咗顏色之外咧，都加上一個 line width，咁就去處理一個線條嘅粗幼度。咁講完折線圖之後咧，同大家都講一樣咧，就經常都會常用嘅，咁就係一個嘅棒形圖啦。咁大家見到基本嘅樣貌咧，都係 chart type 輸入翻個 column，跟住如果我哋顏色再揀埋 green 嘅話咧，咁全部都會係呢個嘅樣貌啦。咁另外咧，我哋除咗係顏色之外啦，其實喺唔同嘅圖表入邊咧，都有額外附加咗好多唔同嘅功能。譬如呢一個咧，我哋就有添加嗰個 X 軸啦。咁我哋個 command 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 exit 跟住咧就逗號 true，咁就會變成大家譬如見到呢啲細個嘅格仔咧，就有一條隱約灰色嘅橫線咧，就係做嗰個X 嘅橫軸喺度。咁我哋亦都可以去調校 X 軸嘅呢個顏色啦。咁可能就係 exit color，咁可能我哋揀咗粉紅色嘅話咧，咁中間呢度咧就會顯示咗係一條粉紅色嘅橫線。除咗係處理一啲嘅橫線之外啦，我哋亦都可以去處理一啲負數嘅。咁譬如大家見到咧，neg color 即係 negative color 咧，咁我哋標示翻紅色嘅話咧，亦都會出到呢一個嘅效果。咁我哋嘅報告整起上嚟咧，就將會清晰、清楚同埋有趣少少啦。咁跟住落嚟去分享嘅咧，就係一啲嘅其他類型嘅圖表啦。咁其中一個咧就叫做 win-loss，咁佢就做嘅功能咧就好簡單嘅咧，其實就只係純粹標示翻究竟嗰個嘅數目係正數定係負數。咁同樣都有其他嘅一啲嘅功能，大家就可以之後喺嗰個參考資料嗰度咧就去揾一揾輸入翻。咁最後一種咧就係一種比較特別少少啦。咁嗰個嘅 chart type 咧就係一個 bar 嚟嘅。咁我哋可以設定唔同顏色編號，即係唔同嘅方格或者唔同嘅數字係顯示一個乜嘢嘅顏色咧。咁但係留意咧，呢個 graph 咧其實係比較適用於去展示一啲嘅比例啦。咁啊其實唔係好適合去處理一啲嘅負數嘅。咁所以呢度咧，大家見到有啲嘅負數，咁我依家就首先咧就當係刪除咗佢先啦。咁我哋就會見到第一種嘅方式，我哋如果揀 color one 同 two 咧，分別係 pink 或者 green 嘅時候咧，佢個顏色咧就會梅花間竹咁樣去展示啦。咁如果我哋呢度有1、2、3月，咁4、5、6月咧，其實我哋都可以處理一個季度嘅顏色嘅。咁大家見到咧，呢個粉紅色咧就係1、2、3月，咁即係第一季啦。咁綠色咧就係4、5、6月，就係第二季。咁具體要點樣做到呢件事咧？咁我哋其實就 color 嘅 one、two、three 咧，其實就係填翻同樣嘅顏色就可以啦。咁至於4、5、6咧，又同樣地去填埋另一種嘅顏色，咁就會有一個比較靚仔嘅圖表出現啦。咁另外呢個 chart type 咧，其實就 bar 嘅 chart type 咧，通常咧都有另外一種嘅功能嘅，咁啊攞嚟顯示一個嘅比例嘅。
咁假設我哋嘅試卷嘅分數有10分啦，咁即係滿分係10分。咁譬如可能唔同嘅同學仔分別得到嘅分數咧係咁多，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嘅 Spotlight 嘅圖表。我哋第一個咧就係填翻3分，第二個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用個滿分減個得分，咁換字咧就係3同埋7。咁我哋就指定咗藍色、灰色，咁就會有個好完整嘅比例咧就會出現到啦。咁同一時間咧，我哋都可以去處理一啲總和嘅問題啊。譬如可能一個嘅試卷入邊分別有 part A、B、C 3個唔同嘅比例喺入邊。咁如果我哋呢幾樣嘢加埋都係100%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標示3種嘅顏色，咁就去展示翻嗰種嘅比例啦。咁所以今日咧去好快咁樣去分享咧，就呢啲嘅圖表咧，大家都可以得閒去交報告嘅時候咧，就可以拎翻出嚟用啦。咁另外咧，就如果你想去個圖表咧更加清晰少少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去調整翻一啲嘅唔同嘅高度啦，或者一啲嘅闊度啦，咁讓到佢咧就睇起上嚟咧就會更加完整，或者更加嗰個重點咧就可以更加睇得清晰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日送俾大家嘅一啲關於 Spotlight 嘅小技巧，希望咧就幫助大家喺你哋嘅圖表或者一啲嘅報表上面咧就多啲嘅顏色可以睇到啦。